呢個係一個受咗核輻射嘅變種嘅人渣鬼啊，梗係冇可能啦，邊有咁多核輻射啊？好啦，第二份送上嚟嘅咧就係齋腸啊嚇，齋腸嚟嘅6蚊份啫，豉油咧係上到嚟先。成個龍津路市場咧最熱鬧就係呢個位啦，又窄喎，人又多喎，人多先開心噶嘛。差唔多啦嘛，一碗啊，咁啊佢係唔連湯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今日咧係星期三，又係我同個老婆嚟飲早茶嘅好日子啦。咁咧今日我哋會去荔灣湖隔離飲早茶嘅，係啊，又係荔灣湖啊！咁啊呢個茶樓咧，亦都係我哋之前曾經講過，就係竹溪啊。咁啊舊年嚟過一次嘅。咁啊講下啱先我哋點嚟先啦。上次咧我哋咪去唐麗苑飲茶嘅，咪試過喺中山八路地鐵站之後出嚟咧，真係懵啊！行咗好鬼死遠，所以上次我哋已經講過啦。去唐麗苑啊或者竹溪飲茶咧，最好嘅辦法就係經由呢個如意坊地鐵站。我哋啱啱就係經如意坊地鐵站啦。咁啊啱先咧喺嗰度轉線嗰陣啊，5號線咧轉如意坊咧係會見到好多喺金沙洲出嚟嗰啲人㗎，哇！超級多人。然之後一去到如意坊咧，突然間又少晒人㗎喎。嗱，至於面前咧就係整緊地鐵線嘅如意坊站啦嚇，佢已經有6號線噶啦，呢條好似話係12號線喎。咁咧而家咧大興土木啊嚇，整咗好多年嘅如意坊穿過去個湖嘅隧道啊，係啊，嗱睇到上邊嗰個橋墩仲喺度啊，係嘛？咁我哋正前方咧就係多寶路啊，我哋會喺度往左轉嘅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就唔行荔灣湖嗰邊入去啦，我哋行下多寶路呢度過去。咁啊前邊咧就係大名鼎鼎嘅廣醫三院啦。咁啊又睇下上班嗰啲街坊市民係咩樣噶啦。今日咧涼爽咗好多啊，好多人咧着晒長袖衫，好似我咁啊。不過咧其實我都係着住短褲嘅。而家嘅氣温咧係21攝氏度啊，真係涼咗好多，仲要打颱風添。我哋就會沿住涌邊呢度一直往前行，咁啊就會到噶啦。其實唔係好遠嘅，仲有200零米就到噶啦。咁啊，如果咧你話我想行下荔灣湖喎，其實就中山八路出嚟會好啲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又要72小時核酸報告，而且荔灣湖咧行得太多啦，不如行下呢度睇下朝頭早嗰啲街坊市民上班啊，同埋一路去飲茶啊，嗰啲情況好過啦。嗱，面前咧就係一條河涌啦，荔枝灣涌啦。對面咧就係廣醫三院其中一部分啦嚇。呢度應該好似係發熱門診嘅方向嚟嘅。咁啊，醫院對面咧又見到有一個住宅樓啊，又加裝咗電梯嘅喎，同埋咧仲有好多都係有防盜網嘅。嗱，就算咧去到夏天嘅時候啊，咁你喺呢度行下，因為隔離有條河涌啊嘛，應該都唔會太熱嘅啫嚇。咁至於而家冬天啊，梗係舒服得多啦。非常幸運地，我哋揾到位啦。話呢度揾位咧都幾緊張啊嚇！都係得翻1、2張台剩嘅啫。咁我哋揀咗呢個靠近湖邊嘅，非常好彩。後邊有個窗咧，吹住啲風好舒服嘅。咁啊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啦，飲啖茶先。咁一如以往，我哋去飲茶好多地方都一樣啦，又係呢一種4大天王啦嚇。但係咧嗱，淨係從圖片嚟睇下呢個賣相幾好啊！正點乾蒸燒賣蝦餃皇啊，23蚊一份。不過再嚟啊，我以前咧自己一個人出去飲茶嗰陣咧，好中意食蘿蔔糕嘅，招牌蘿蔔糕啊，X 好醬蘿蔔糕我都好中意嘅。不過咧老婆唔係好中意，咁我哋唔點啦。特點啊係17蚊嘅啫。咁啊隔離呢個蝦餃都幾靚啊嚇，23蚊，而且佢哋啲蝦餃咧
係非常大粒嘅。咁啊轉過嚟，我哋啊睇下食啲咩啊嚇。首先咧揀咗個油炸鬼，叫港式油條啊，6蚊，我記得以前係5蚊嘅，咁升1蚊都係好正常嘅嚇。好大條嗰種咧，即係手臂咁大條㗎。然之後啊，有肉嘅點心，我哋係喺呢一堆裏邊考慮過58蚊份嘅五小福啦，即係咩都有啦。又或者幾款嘅蒸點啦，譬如話又有排骨、牛仔骨，其實38蚊唔算太離譜嘅。不過咧考慮到一早食咁多都係算啦。排骨拼鳳爪23蚊一份，隔離呢個咧就相比之下，我更中意排骨蒸鳳爪，肉軟咁樣嚇。再嚟，由於要清淡飲食啊，叫份腸粉。不過呢個係布拉腸嚟嘅啫，6蚊雞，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齋腸粉啦嚇。咁當然其他都有啦，葱花雞蛋腸啊、葱菜牛肉腸都有。再嚟下邊，既然叫得油炸鬼，梗係食碗粥㗎啦，荔灣艇仔粥啊！嗱，又睇下有冇啲咩比較有特色嘅點心啊，譬如呢一個脆皮芋絲糕啊，頂點嘅價格係19蚊嘅。嗱，再嚟包汁腐皮卷，呢個又唔係好貴喎，大點14蚊，幾抵玩㗎嚇。再嚟仲有粉果仔，呢個咧如果去飲茶其實亦都係唔多見嘅，不過咧就特點17蚊嘅啫。再嚟隔離啦，我哋啱啱去完順德，又見到啲味豉汁排骨蒸陳村粉啊，不過咧就係超點21蚊。下邊仲有好多冇圖片嘅，譬如馬拉糕啊、雞絲蒸粉卷啊，冇圖片我真係唔知係咩嚟㗎啦。以我咁勁嘅飲食水平嚇，好，咁我哋落單再講啦。哇！第一份送上嚟嘅咧就係油炸鬼啊！呢個係一個受咗核輻射嘅變種嘅油炸鬼啊，梗係冇可能啦，邊有咁多核輻射啊？大家睇下，咁樣睇仲未夠清晰係嘛？睇下攞個手機對下啦，你睇幾誇張係嘛？都同呢啲唔清楚啊！嗱，你睇我筷子功幾好咧，幾難先夾得到啊！就真係拳頭咁大啦！呢度係1/4嘅油炸鬼啊！好，咁試下個油炸鬼先啦，新鮮熱辣送上嚟啦。暫時睇上去個油炸鬼表面咧唔係好油嘅，咁佢中間呢度咧都通窿嘅喎，係嘛？係冇我哋細個食嗰種咧現場炸嗰種中間咁多窿嘅。嗱，換個角度再睇清楚啊！真係表面冇油喎，佢呢啲應該係焗出嚟嘅，我估啊。咁佢咧，即使撳落去又或者攞手揸住咧，表面咧都唔會話勁多油嗰種嘅，都算得上清淡飲食咯。好啦，第二份送上嚟嘅咧就係齋腸啊嚇，齋腸嚟嘅，6蚊份啫，豉油咧係上到嚟先淋嘅，睇下薄唔薄啊？睇下先。OK 喎，係嘛？滑下咁喎，薄唔薄就未知啊，夠滑就真嘅。咁同埋咧，賺咗2條菜咧留翻最尾先食。哎呦！再換個角度睇下薄唔薄㗎嚇。還 OK 啦嚇，就唔算話我哋去原記食到嗰種紙咁薄嗰種嘅。係啊，原拉喎，佢個腸粉咧似地就喺隔離咧新聯咁嘅味道嘅，係厚嘅，但係咧嗰啲花生油好香啊，豉油咧就淡口嘅，甜居多啦，當然大家亦都要考慮埋價錢啊，6蚊雞真係去城中村以外嗰啲地方咧齋腸咧都差唔多呢個價錢㗎咋，真㗎，係啊，仲有條菜嘅喎。彈咗咪喺條菜嗰度咯，係啊！哇，我好中意佢裏邊啲豉油嘅味啊！咁食呢條腸粉咧就真係經濟實惠啦。如果咧你換成譬如牛肉腸咁頂點頂點係19蚊，即係足足俾多13蚊出嚟喎，就係多唔係好多嘅牛肉啊！咁樣食性價比咪高啊！我好中意佢啲豉油啊，好鮮。話咁快咧，其他點心送埋上去，我條腸粉都仲未食。咁佢哋好有心思喎，粥咧
送下2隻羹俾我哋啦，因為知道我哋有2個人啊嘛。咁然之後雙拼咧都送埋上嚟。啱先咧睇圖片我都冇細睇嘅，原來仲有幾粒芋頭喎。咁啊排骨鳳爪啦，鳳爪就俾老婆夾咗隻啦。暫時睇上去啲鳳爪咧唔算話好油膩嗰種啊。咁啊大隻過肥過我哋琴日去順德食嗰啲嘅。咁至於花生咧係脆口嘅，就唔係爽口嘅。同埋暫時食到咋，鳳爪有少少辣。食埋條腸粉先。好，趁熱我啊試下粥先。啱先睇過啦，粥裏邊咧係有魚片嘅。咁啊，因為咧我唔敢搞到咁散啊，所以咧就暫時只發現到魚片。咁啊，表面咧係有少少浮皮啦，同埋呢啲油炸鬼碎碎啦，煎蛋絲啦，再嚟啊個粥非常之綿滑啊！呢啲就真係綿同埋滑啦。嗱，然之後咧就配埋個油炸鬼，哇！個油炸鬼仲大過個碗咁滯啊！哎呦〜你睇個油炸鬼好似嚿蘿蔔咁樣擺住喺度，係咪似個蘿蔔啊？真係好鬼大嘅！食粥啦，要浸先得啦，浸先。哦，發現呢度仲有粒花生，好似發現咩新大陸咁啊！呢個艇仔粥裏邊有花生係好正常嘅。一碗艇仔粥裏邊咧最好食咧，其實係呢一個油炸鬼，因為夠香口啊嘛。上一集咧都講過啦，油炸鬼啲粥裏邊咧就唔好浸咁耐嘅。即使佢呢種咧唔似話以前中間空嗰種咧，都唔可以浸咁耐。我都係講多咗2句啊！真係一擺落去就要即刻食嘅。哇！係啊，索滿足嘅油炸鬼，同琴日我哋食到嗰種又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琴日咧佢啲粥咧就稀啲嘅，就冇咁綿嘅。呢種咧就綿好多啦啊！越嚟越似我哋廣州人屋企阿媽煲嗰啲粥咁嘅狀態。你睇個油炸鬼咧就係咁樣，已經索咗半碗粥去嘅。咁啊好多水分咧已經索走咗喎。最後食料，哇咁啊夠晒飽啊！嗱，食完油炸鬼咧之後咧就食粥。食粥裏邊咧呢個時候咧就特別多料嘅。仲食到浮皮味嘅喎，應該裏邊有浮皮嘅。好嗱，食完一碗粥咧，接落嚟梗係試下啲重味嘅啦嚇，梗係食鳳爪啦。暫時睇上去咧，鳳爪個賣相咧就好似幾好啊嚇，就係咁啦，似唔似一個 V 字啊？嗱，一個 V 字耶咁樣樣。大到真係好大條嘅。哇！唔使咬咧，嗰啲骨咧已經脫咗出嚟嘅，咬住一掹咁就出嚟啦。不過咧嗱，確實啊嚇，係真係比想象中辣嘅。雖然啱先我已經試過粒花生係有辣嘅，但係諗唔到咧，真正食起身嘅時候咧，真係比想象中辣，有少少始料不及。好在我啱先食咗粥，如果唔係咧調轉嚟食咧，就試唔到嗰啲粥嗰啲好味嘅。由鳳爪啊俾我食咗一隻，真係幾好喎，辣得啱好啊嚇！啱開始嘅時候咧，梗係覺得哇好勁啊！食到後段咧，佢又唔會話冚晒嗰啲鳳爪嘅味嘅，唔錯，呢隻歸我啦，唉呀！好嗱，我繼續食啦。今餐睇怕應該食得晒，粥啊仲有半碗，老婆食咗一碗，我食咗一碗。至於油炸鬼應該食唔晒。啲汁好濃郁，好勁，幾好。好，最後啊食埋個排骨啊嚇，呢嚿似乎瘦啲啦嚇。就呢嚿咧，個油炸鬼飽肚。腸粉啊，跟住仲有係腸粉，樣樣都係飽肚嘢啊嚇。仲有咧，連呢個都係飽肚嘢嚟嘅。炸得好腍啊！咁量大嘅最主要。你睇係咪？炸得好腍啊！細細粒，一粒啱好。食多碗，剩翻你包啊！好嗱，到最後咧就以一個粥埋尾啦，再睇下裏邊啲配料啊。呢啲係老婆食剩噶啦嚇。嗱，蛋絲啦，哇咩配料俾佢食晒喎？呢度咧冇啦，全部撈晒啦。我仲有豬肚喎，俾佢食得到。佢啱先咧仲話仲有叉燒啊。咁至於我咧就只能繼續食油炸鬼啦。全部浸晒落去。嗱，呢個最好食啊！啱先咧嗰隻碗仔都細啊，索唔飽啲汁。呢條油炸鬼索飽啲汁啊！
Hello， 我哋又食飽飽啦，大家估下最終埋單幾錢？係64蚊啊！我哋2個人食晒，仲有少少打包嗰個油炸鬼翻去俾個女試下啦。特登留翻呢個頭嗰部分啊，夠脆啊嘛，係咪好錫佢咧？咁呢個茶樓咧，到下午茶時段啊，仲會有6.8折。哇！如果6.8折嘅話，今日食呢啲咁咪仲得人驚，難以想像啊！我哋呢個頻道咧，我應該係從舊年開始啊，就同個老婆開始出嚟拍嘢啦嚇。10月份咁啊，時間雖然唔係啱啱係同一日，但係咧亦都係啱啱好差唔多1年啦嚇。夠1年啦，當時咧亦都係同個老婆嚟呢度啊，竹溪拍同佢嘅第一集影片嘅嚇。咁啊，飲完茶咧就可以入嚟荔灣湖行下啦。咁我哋會穿過呢度去市場嘅。哇！好多街坊市民喺度啊，一早唱歌跳舞飲早茶喎。呢度咧，我哋又睇啱佢啲叉燒啦，哇！嗰啲燈打落去幾鬼靚啊嚇！老婆買翻去中午食嘅，邊邊？嗰啲係瘦，係咪？好肥喎！冇啦，都係瘦嘅要瘦嘅。呢條啊，呢條第一條係第一條瘦嘅第一條。哦，啲燒肉幾錢一斤啊？燒肉啊42蚊，哇！原來係咁樣㗎。師傅切緊啦。嗱，我哋咧買咗啲叉燒25個8啊，咁佢嘅價錢咧係38蚊斤嚇，幾靚掛晒喺度啲燈打裏，哇！特別有食肉嘅。我咧上嚟呢間咧好耐㗎啦，咁但係我上嚟咧就唔係話買燒臘嘅，我想咧喺呢度啊有個位啊，佢到食飯時間咧有個位擺喺度，咁然之後有嘢食㗎，食飯盒㗎。好，買完叉燒啦，我哋繼續行啊嚇。嗱，對面又準備整間廣州酒家喎，你睇下幾勁！龍津西路店啊，喺呢個荔灣湖邊又再多一個競爭者咧。嗱，我哋咧就已經算得上叫做試勻啦，荔灣湖周邊嗰啲飲茶檔㗎啦，飲茶嘅茶樓㗎啦。今日呢一間咧，算得上應該算叫最平㗎啦。味道方面都還 OK 嘅，其實唔算話因為平所以有所下降，冇嘅。但係咧，啱先睇見啦，廣州酒家準備開埋嚟呢度啦。呢度咧，如果你要飲茶嚟到廣州，必選就係荔灣湖㗎啦。飲完茶有平有貴，有一啲比較知名嘅茶樓，有一啲比較地道平民化嘅茶樓。然之後咧，仲可以去荔灣湖行下，唔中意去荔灣湖行遠啲，去永慶坊又得，超正啊！咁咧，依家我哋就去市場買菜，我哋又去龍津路市場買菜啦。無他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今朝咧，我老婆一打個雪櫃，哎呀，咩都冇咯喎！即係嗰啲早餐嗰啲包啊、粽啊，全部冇晒啦。咁啊冇辦法啦，只能係又去龍津路市場買啦。因為嗰度嗰啲粽啦、嗰度啲粉啦，都係好平好抵買嘅。嗱，迫不及待嚟睇下我哋啱先買嗰啲叉燒啊！瘦叉，哦，試一件啦。試一件係嘛？你可以試，底下有蜜糖。有蜜糖嘅，唔試啦，唔試啦。啱啱食到咁飽，呢啲留翻慢慢試啊。由於推崇呢個健康飲食咧，所以都係唔好揀花叉啦。如果講好食，梗係花叉啦，唔使講噶啦，係嘛？一半啦，起碼一半啦，間住又未必啦。哇！我哋終於嚟到龍津路市場，咁咧我哋咁豐富嘅經驗，梗係先去買咗菜先啦嚇。菜嗰度特別多人，如果我哋買咗啲包點啊嗰啲咧，拎住一袋二袋入去咧，其實就唔係好方便嘅。我每次行過咧，對呢個開窯子呢個歌機咧，都好感興趣嘅。究竟咧佢嗰部機咧係點樣運作嘅咧？15蚊2個。咁然之後咧，上星期我哋咪買咗嗰啲炸魚皮嘅，個女話要再買啊！依家又翻去再買炸魚皮，就係呢個昌記鯪魚話啦。其實我哋都唔知道，原來佢係老字號㗎嚇，好多年嘅喎，做咗係有觀眾話俾我哋聽嘅。今日咧就決定再買啲魚蛋啊，20蚊，然之後再加個魚皮，咁就夠啦。37個6。嗰啲
炸魚皮咧，咁啊上星期我唔舒服啊嘛，後尾我有食過嘅，食咗少少。咁嗱，但係仲有個問題係咧，其實擺咗一段時間啦，到我食嗰陣一樣係咁脆嘅。怪唔得個女話翻轉頭再買咧，佢嗰種脆卜卜咧，嗰種感覺咧，真係冇辦法講啊！等陣咧，到買完菜試俾大家睇下。接落嚟咧，嗱又再買啲骨煲湯啊！咁咧，我哋點分佢靚唔靚嘅咧？一個自己肯定識少少，第二個咧，你見到前面呢兩位阿姨啊揀到咁細緻，你就知道咧，其實都 OK 出得手嘅啦。阿姨都揀啦，咁我哋揀都應該衰唔到啦，係嘛？哇！呢嚿骨多肉喎嚇，卡嚟煲湯啊！嗱，至於我老婆咧就喺度同阿姨研究緊邊嚿靚啊！我哋又買咗嚿排骨啊嘛，呢啲叫做32蚊扇骨。嗱，如果咧年紀太細啦、太後生，真係去到市場都唔知揀咩好喎。其實咧，你跟住嗰啲阿姨、嗰啲阿姨啊，真係阿姨啊，仲老過我媽嗰啲咧，揀呢樣花冇錯㗎啦，係嘛？衰極都有個譜嘅。嗱，而家咧差唔多10月底啊，已經開始賣掛曆啦。係啊，我以前做嘢嘅時候咧，間公司都會賣掛曆嘅。通常過咗國慶節啦，就開始要開始落訂單啊、生產啊各種㗎啦。咁啊，再嚟竟然俾我哋發現咧，呢個冰鮮嘅，呢個係冰鮮嘅，22蚊一斤東星斑。嗱，啱啱買咗2條啊，22蚊係冰嘅，係冰鮮嘅。不過咧又咁啱22蚊斤啊！啲叔叔阿姨又開始揀啦。因為我唔係今晚食啊。諗唔到咧，賣花呢個位已經咁多人喎，等陣入到去咧，真係唔知點辦啊！賣咩啊？唔抵買㗎嗰啲。個都幾好喎，細隻細路仔煎蛋咯喎。煎蛋都翻嚟。好啊，幾錢袋啊？12蚊一袋，哦。又買咗一袋生蠔仔啊，好細嗰啲啊，煎蛋食嘅，12蚊一袋。又係喺度猶豫緊嘅時候咧，個老婆猶豫緊嘅時候咧，又有個姨走埋啦，好食啊，抵食啊，抵買啊！咁又買咗啦，好搞笑。哇！嚟到呢度見到有牛肉賣喎，掛住咁嘅喎，個老婆已經控埋佢啦，唔知佢會唔會出手咧？佢唔會，已經行咗去。我哋而家咧正準備就去買菜啊，買蔬菜，即係好多人嗰度咧。跟住咧個老婆決定挑戰難度啊，買完雞心子入去鴻福市場喎。哇，3蚊一斤，呢種就細粒嘅，不過咧食指咧唔使話一定係要好大嘅，你夠甜咪得㗎啦，係咪？3蚊斤。至於隔離咧就賣緊羊肉啊，老細手起刀落，猛咁喺度斬緊啊！35蚊不搭雜羊腩，掛住睇人哋斬羊肉啊，都唔記得俾錢啊！3個8雞心子，呢度啊猛咁賣緊羊肉羊腩喎，淨肉28咋，仲要唔搭啊！東山羊絲咧，終於嚟睇呢個40蚊斤啊牛雜啊！買牛雜係嘛？中午食係嘛？撈粉正喎！嗱，呢啲牛雜咧買完之後咧，就可以翻去中午買啲粉撈粉食，靚喎啲肉係嘛？得唔得？買，跟住啊，畢落去呢個兜嗰度。嗱，成個龍津路市場咧，最熱鬧就係呢個位啦，又窄喎，人又多喎，人多先開心噶嘛。差唔多啦嘛，一碗啊，咁啊佢係唔連湯嘅，梗唔連湯啦，連湯邊個買啊係嘛？咁啊就可以去俾錢，唔知呢度幾錢？呢度跟到啦嚇，跟鬆啲啦可能。43嗱，啱先我哋都估錯咗啊，未夠1斤啊，老細後尾又加咗啲，嗱依家就加緊湯啦。俾多少少湯係。嗱，老細43蚊嚇。好唔該。每一次嚟到龍津路市場咧，都係有新嘅收穫，每間鋪頭都唔同。依家咧，我哋就挑戰難度，準備入鴻福買菜。嗱，入咗嚟啦，我唔再同大家慢慢講咧，呢度有幾墟冚啦，我哋真係買棵菜就走噶啦。嗱，
嗱，我聽見啊老細喺度嗌枸杞葉啦，同埋天氣凍咧嗰啲西洋菜就已經見到有啦。咁然之後咧，老細又喺度嗌緊啦秋茄。嗱呢邊咧，呢邊就係西洋菜啦，係嘛？見到有西洋菜啊！買節瓜煲湯定冬瓜？節瓜，我中意節瓜。咁啊，都係一嚿節瓜牛成食。哦，再買蓮藕啦，因為咧太大啊，咁樣老闆咧可以開賣嘅，太好太好。啊，今日入到嚟鴻福咧，反而呢個位啊，我而家企喺呢個位咧，唔算太多人喎。可能一輪輪嘅啫，嚟到呢個鐘數就冇咁多人。咁我買咗瓜同埋蓮藕，我哋再後邊睇睇有冇啲葉菜賣。接落嚟就買生菜，幾錢啊？2個3銀紙，雲南生菜啊！生菜要即刻食啊！2個8啊！好，買咗3棵生菜，2個8，嘿！咁啊買齊嘢，我哋喺呢度行翻出去買幾袋包，咁啊係時候翻去啦嚇，就出翻去上邊前邊啊祖樓嗰度咧買粉啊，即係買豬腸粉嗰檔咧。不過今日咧可能未必又會買豬腸粉喎，到時去到再講下嚇。嚟到呢度咧，又俾我哋發現啲大閘蟹啊！唔買啦，食得太多啦，大隻啊！睇嚟對於大閘蟹咧，我老婆爛癮過我，佢話佢仲想食喎。哎呦！冇錯，就係呢度嚟呢度買包。酒店大包食。啊，要袋馬拉糕先。要袋馬拉糕先，5蚊一嚿嚇。馬拉糕5蚊一大包。豬腸粉係嘛？買呢種嘅咩？唔係買嗰種，梗係買後邊嗰啲啦。豬腸粉特別多啊，米粉啊，各種都有啊。啊，布拉腸啦、腸粉啦，個半。我咧就先同大家介紹下呢個馬拉糕啊，5蚊雞咁大把嘅啫。係啊，5蚊雞就係呢嚿。係啊，啱先喺祖樓嗰度咧，我哋買咗1袋包。一個呢個同埋少許豬腸粉我都冇慢慢睇，因為呢個太多嘢咧。原先我仲想同大家慢慢介紹下邊啲優粉、邊啲土粉，應該揀邊啲好嘅。真係冇辦法啦，冇手。咁啊總之咧，嗰度俾咗14個半銀紙啊！呢嚿已經係5蚊噶啦，超級多人，都唔知點解咁多人好似過年咁啊！今日好似啊，日日都咁多人嘅。好，我啊試食下個魚皮，我咧就真係忍唔住口啦。一於咧就試下呢個炸魚皮，攞件大嘅係嘛？邊件大嘅？呢件睇嚟好食喎！哇，呢件好食啊，係嘛？通常咧都係去食潮州魚蛋粉先至有呢啲嘅，咁食下咧潮州魚蛋粉嗰啲魚蛋都唔記得嘅，都係記住呢個嘅啫。脆啊，梗係有一陣好特別嘅五香粉味，好似，但係我形容唔到啊嚇。香料嚟嘅，好好味，係嗰種喺後段嘅，同我哋平時食嗰啲薯片咧完全唔同嘅。好味。呢袋幾錢話收咗？都係10蚊左右啊，係。攞住太多嘢。11、2蚊啱先，我哋都冇記啊。都係嘛？成10幾啊？係咁上下啦。嗱好啦，今集影片咧亦都到呢度為止啦，約定大家下集見，拜拜。